就帶佢周圍去攞嗰啲支票啊，去辦手續。咁依家呢啲再嗰啲車就好好嘅，就免費載你邊度都去嘅。而家暫時我哋呢兩日都係15部，朝頭早8點到夜晚10點，好開心。佢哋話做得好有意義，基本上我都估唔到啲司機係咁幫到手嘅，全部人都話冇問題，做嘢啲都冇問題，係爭住嚟做嘅。